家好，我係豬豬，今日又到咗我哋 YouTube 嘅班時間啦。大家有冇試過拍咗條片出嚟之後，發覺背景嘅雜音好大聲，搞到音質非常差？可能係冷氣聲、風扇聲，又或者喺街外面嘈吵聲音，甚至乎係裝修轉牆嘅聲。當影片遇到呢啲雜音嘅時候，我哋就會好煩惱，究竟需唔需要重拍呢？唔使擔心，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好用嘅去雜音 platform Audacity。有咗呢個 platform，只需要簡單嘅一步驟就可以將我影片嘅雜音全部清除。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即刻開始啊！以下呢小段係示範影片，呢段影片呢係有 background noise 背景雜音嘅，因為喺我錄緊呢段影片嘅時候呢，其實窗外面係有個地盤做緊工程，咁會有少少嘅轉地聲㗎，咁大家呢可以聽一聽。其實細個開始咧，我都比較有表演欲嘅，我都好中意做一啲表演啊或者幕前嘅嘢，因為我覺得喺台上面啦，又或者係對住觀眾嘅時候，可以表現出唔同嘅我，嗰份感覺咧係好真實同埋好開心嘅。大家都會聽得到咧，呢段影片其實充滿住雜音嘅，尤其是係前半段呢度，我係唔講嘢嘅時候咧，雜音係特別大聲嘅。而家我就會 step by step 咁示範俾大家睇，點樣用一個去除背景雜音嘅好幫手 Audacity 去將我哋嘅影片嘅雜音一一去除。我哋可以喺 Google search 翻 Audacity。download 咗 Audacity 之後呢，佢個版面就係咁樣樣嘅。冇睇好似好複雜咁，但係其實呢，簡單幾個 step 呢已經可以將我哋影片嘅 background noise 全部去除噶啦。首先我哋可以撳翻檔案，開啟 upload 翻我哋嘅 background noise 嘅 video。大家見到呢，成段 soundtrack 呢已經 load 咗喺呢度。咁如果你想放大睇嘅話呢，我哋可以撳翻檢視放大，縮細翻嘅話亦都可以撳翻縮小。我就去翻正常嘅 size 俾大家睇得清楚啦。而家第一步我哋要做嘅就係去令呢個 platform 識別到邊一啲噪音我哋係需要移除嘅。呢度我哋可以先撳 play 掣去聽一聽我哋嘅 soundtrack。其實細個開始咧，我都比較有表演欲嘅，我都好中意做一啲表演啊或者幕前嘅嘢，因為我覺得喺台上面啦，又或者係對住觀眾嘅時候，可以表現出唔同嘅我，嗰份感覺咧係好真實同埋好開心嘅。而家我哋只需要 highlight 翻一小段嘅雜音，做一個 voice sample。大家見到呢度會有隻手指嘅，我哋只需要撳住 mouse 左鍵，將隻手指一路向右推 highlight 翻前面嗰部分嘅噪音，做一個 sample。然後我哋撳去效果噪音抑制，撳翻取得噪音特徵。喺撳完噪音取得特徵之後，其實個 system 已經係 auto detect 到呢一啲就係我哋要 remove 嘅 background noise 啦。跟住落嚟我哋要做嘅就係將成段嘅 soundtrack highlight 佢。同樣地，我哋撳住 mouse 左鍵，將成段嘅 soundtrack highlight， 然後撳翻效果，同樣地噪音抑制。大家見到呢度有3個 option， 分別係噪音抑制、靈敏度同埋頻率平滑化。呢度其實 system 已經 auto adjust 咗數字同埋 voice 俾我哋噶啦。我哋可以撳翻預覽先 preview 一下。其實細個開始咧，我都比較有表演欲嘅。當然呢3個 option 嘅數字都可以隨意 adjust 嘅。咁大家可以試聽嘅同時咧，亦都 adjust 下唔同嘅 range 睇下邊個效果係最好。咁試聽咗之後咧，我覺得佢 default 呢個 range 都 OK 嘅。咁我就撳翻確定。大家而家會見到呢條 soundtrack 咧已經乾淨咗好多啦。之前咧喺前面呢橛咧會有好多雜音嘅，而家已經變得一條線，即係話咧所有雜音已經成功移除。後邊我講緊嘢嗰批亦都一樣 ，system 已經將我成段 soundtrack 嘅雜音成功移除咗噶啦。而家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撳翻檔案，將佢匯出 MP3 之後 save 喺我哋想要嘅位置，撳翻確定，開翻我哋嘅剪片 software。喺度我就將我之前個 soundtrack 將佢靜音，然後導入翻已經去除咗背景雜音嘅 soundtrack， 將佢拖翻入去我哋剪接區。調校翻適當嘅音量。而家我哋試聽翻去除咗雜音之後嘅 soundtrack。其實細個開始咧，我都比較有表演欲嘅，我都好中意做一啲表演啊或者幕前嘅嘢，因為我覺得喺台上面啦，又或者係對住觀眾嘅時候，可以表現出唔同嘅我，嗰份感覺咧係好真實同埋好開心嘅。就係咁簡單，幾個 step 已經可以將我哋影片去除雜音啦。好啦，今日時間就嚟到呢度啦，有咩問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中意條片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channel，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